你話有冇一架冇改過嘅 Evolution 咧？其實呢個問題咧真係唔成立嘅，因為 Evolution 本身就係一架改出嚟嘅車嚟嘅。即係每個廠都其實有一個招牌機器嘅。咁呢個真係招牌機器。係啊，佢可塑性係極高嘅。係咯，所以點解英國嗰邊咧後期有買 Evolution 咧？佢有 code name 係叫做 FQ 噶嘛。哦，你知唔知係咩啊？咩叫 FQ？情懷嘅嘢咧，其實講嚟講去咧就係我哋唔捨得嘅唔係架車，我哋懷念嘅唔係架車，我哋係懷念係嗰個年代嘅自己。誒嚟咯啊！喂 ，Edmond 啊，係啊，我哋終於慎重要求拍 Evolution 啦喎。係啊，終於交到貨啦。不過點解淨係得到3同埋9嘅？嗰啲4、5、6、7、8去晒邊度啊？唔知喎。咁你話想試有 AYC 同冇 AYC 噶嘛？咁嗱，呢架冇 AYC，呢架有 AYC，我交咗功課㗎啦，老 Sir。咁啊係喎。好啦，咁 Let's go 啦。 Let's go。點啊，老 Sir？夠唔夠熱血啊？呢架？哇！直情頭文字 D 咁嘅 feel。其實我諗過香港仲有冇原裝嘅 Evolution，應該都冇。而家呢架年份比較新少少啦，2000年打後嘅，但係都會改嘅。何況我架3代接近30年嘅，有啲嘢你其實買都買唔翻，焗改啦嗰啲係直頭。但係龍 Sir 好似你一路都未揸過 Evolution，未啊？但係 PS 咧，PS 有冇玩飛機就有。係嘛？揸第幾代仲有冇印象啊？啊，差唔多好代代都揸過。係啊。其實 PS 真係幫咗呢家嘢唔少嘅，因為早年其實佢冇賣去美國噶嘛，但係 PS 啊，梗係有賣去美國啦。但係大家唔好怪我走音啊！呢架車真係好蹬，好多人喺個 PS 度玩呢架車，覺得好過癮啦，有 Rally 跑啊之類之類。再加上 WRC 95年應該係連贏4屆嘅，啊咁所以真係好似戰神一樣咁啊！講翻呢架車啦，揸翻第一個感覺，除咗你好想試嘅 AYC 之外，夠唔夠狠辣先呢架嘢？呢啲係啲老派嘅大 turbo，嗰個 turbo 咧好勁啦，突如其來好猛嘅聲音啦，轉波又有啲啪啪聲嘅放氣哇好聲啊！你話有冇一架冇改過嘅 Evolution 咧？其實呢個問題咧真係唔成立嘅，因為 Evolution 本身就係一架改出嚟嘅車嚟，佢本質上就係咁嘅嘢嚟嘅。係啊，本質上就係一架平庸嘅大眾化嘅 Lancer 攞出嚟，係啊，就改下改到咧。咁但係你又冇咁講喎，你諗下佢拎架 Lancer 擠副4支63機器落去，再改下改，擠埋 Gallon 嗰個4驅落去，哇！跟住之後，哇真係即刻有成績喎人哋。但係 Gallon 都係有啲大，雖然喺 VR4啊，咁大家喺街頭非法賽車都係響當當啊，咁但係真係認真去賽嘅時候咧都唔會大，所以先至考慮放落去 Lancer 呢度。同埋咧有一樣嘢好怪嘅，亦都印證咗佢頭先所講，即係呢個係好典型嘅大增壓 turbo 嘅引擎嚟嘅。到好後期咧，佢個壓縮比咧仲係8點幾嘅。你諗下由一代嘅 Evolution 到唔知我諗第7、第8代都冇記錯都仲係8點幾嘅。係啊，即係就算而家呢一副已經加咗 MyFac 啦，可能年輕嘅朋友未必知道 MyFac 係咩嘢。就係3菱包拗頸，我當其時都大廠嚟噶嘛，你個康打仔做 VTEC 巴巴閉閉，我整個 MyFac 出嚟，每公升嘅馬力又係好大嘅。係，咁但係出嚟嘅效果咧，總係啲人都仲係中意 VTEC 多啲，反而係而家呢一副4支63 Turbo 加咗 MyFac 之後咧，好老實我又唔覺得佢低轉 torque 好好嘅喎。大家都唔好關心呢樣嘢，係係關心個 Turbo 幾時嚟咧 ，Turbo 有幾勁啦。咁啊係買得呢啲車。梗係俾油㗎啦，點會唔俾油㗎？我自己感覺咧，如果單純講個力量，可能兩架車嗰個狀況唔一樣嘅。兩架車都有啲 tuning 嘅嘢嘅，咁所以我哋都揾唔到個根源喺邊度。但係兩架車如果單睇嗰個 spec 嘅數字咧，其實相差個馬力啊啲好細嘅啫。但係齋上嚟，其實佢哋相差成10幾20年嘅車嚟。
但係啲力都係差唔多咁猛喎。係啊，所以唔係話多咗 MyFac 佢就勁咗，或者可能性再高啲。當然好多傳媒甚至廠自己都有暗示，呢副計嚟到呢一代其實唔止280匹嘅。嗱，4G63你當佢一個平台啦，係佢最大優點就係鑄鐵中鋼啦，可以頂受好大嘅壓力啦，溫度啦。咁究竟呢部 engine 成為產品之後，嗰個性格係點樣咧？好睇佢周邊設備點樣加落去，你嗰個程式點樣寫嘅。所以大家都4G63，你可能喺國內見到好多嗰啲細車廠啊，嘅貨 van 啊，小型嘅 SUV 啊，都係用呢部機器嘅。咁但係你又諗唔到啊 Evolution 又係用呢部機器喎，係嘛？咁其實就係喺外邊嗰個供油啊、比氣啊、點火啊、冚唪唥都係可以影響呢部 engine 嗰個最終輸出嘅。即係每個廠都其實有一個招牌機器嘅。咁呢個真係招牌機器。係啊，佢可塑性係極高嘅。係咯，即係幾多人改到架車，哇成1000匹都有，係好可怕嘅，都係呢部機器。咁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得意嘅，到我哋揸緊2000年打後嘅 Evolution， 其實都仲係用緊5速嘅手波箱。係啲嘢唔知係三菱嗰陣時已經開始冇錢唔諗啦，唔搞咁多定係點樣？當然 Gear Ratio 係唔同咗嘅，同3代嗰個係唔同嘅，但係都係用5速嘅。你覺得有冇原因咧？個原因啊，我相信係個開發嘅成本啦。如果你將一個咁緊湊咁複雜嘅嘢，因為佢波箱又唔係中差啊。係喎。咁樣嘅嘢，你如果有5速變咗6速咧，你可能由頭嚟過。係。但係如果你淨係改下 Gear Ratio 嘅話咧，咁基本上結構冇點改咧，淨係執嗰啲瓦嘅齒數就得啦嘛。係。即係其實大家知唔知咧？1、2、3代咧都係嗰副計係嗰個擺法同4、5、6、7代。係啊，都係唔同嘅。頭先我哋打開計睇過，咦咁得意嘅嚇！個梳排氣招咧都係喺前邊嘅，都向前嘅係啦。但係咧，佢個 pulley 咧就由我哋喺引擎艙咁樣睇落去喺右邊嘅，就調咗去左邊啦。冇錯。即係個盤頂係調轉咗嚟就係。因為當初佢喺 Gallon 嗰度成套搬過嚟啦，直接搬過嚟。係啊，諗都唔諗啊。跟住後來經過一段時間之後，諗下都係用翻傳統大陸嘅方法去擺啦。咁於是就執過啦。所以其實 Evolution 去到後期每1、2年轉一次嘅，但係實際上佢嗰個種啊，基本就係當年嘅 Gallon VR4。係。只不過有2個最大嘅改變，第一就係第4代將個盤頭調翻轉，令到嗰個重量分佈做得好啲，令到個 torque steer 減少啲。第二就係嚟到呢一代啦，就係用咗 MyFac，就係咁多啦。不過咁啊，即係就算呢副計係咁多年嘅歷史，比較老式嘅一套機器，哇！但係都幾鬼狠嘅，大佬真係好癲下嗰啲力啦。係啊，佢相對於今天嗰啲先進機器咧，佢個效率係冇得比嘅。係好多地方嗰啲精細啊嘅設計咧，更加係冇得比嘅。佢係一個好簡單、好直接、好粗疏，甚至乎係一個好野蠻嘅方法咧，去整大嘅馬力。係，就算揸第3代，阿 Kenneth 坐喺我側邊，哇！啲力犀唔犀利？哇，好犀利下喎！你知佢都坐好多現代車噶嘛？哇！佢話：我估唔到成30年車啲力咁厲害嘅，所以點解呢架車一路都咁吸引啊？對好多人嚟講，就算連啲中意車嘅而家呢啲小朋友都覺得哇，Evolution喎，勁喎！你唔好理佢效率燒幾多油，但係實際上你講一股力量係有一種令人着魔嘅感染力嘅。我個年代90年代初，點解一出嚟原本話第一代係只係做2500部嘅啫嘛 homologation 3日賣晒，結果要再做多2500部，都仲要繼續做喎，係賣得好瘋狂㗎嗰陣時。或者佢哋未必知道4G63有幾勁，但係同一副計同一個 powertrain 喺 Gallon 嗰度已經證實咗佢係有贏過賽事嘅。咁再加上抌落去 Lancer 嘅時候，開頭未贏，但係後期都贏得好犀利。咁所以一出嚟就賣得好好，都係三菱始料不及嘅嘢。咁當然唔好講佢每年都差唔多換一代啦。係啊，我做車書嘅時候就係入行就係佢出第一代，我都麻木咗最後試到。即係要係好熟嘅專家先噏得出。我哋噏唔到啊！每一代嘅分別。係啊，我哋噏唔到啊！我記得試到唔知第5、第6代，我哋直頭。不如你試，我唔試，我唔識講。係啊，佢4年先一個車殼，但係佢每1年有一代 Evolution。有一個統計數字話咧 ，Evolution 有連續7代車係喺6年裏邊推出嘅，所以係好密好密。咁當然同佢要跟 homologation 去做係有關係嘅。調翻轉講，亦都係佢嘅車要不斷 modify 先夠競爭力咯。但係我哋今次試2架咧，隔咗幾代嘅。
但係其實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有 AYC 同埋冇 AYC。係專登揾俾你嘅，仲要。咁我哋就今朝兩架都試過啦，係反覆體驗過有 AYC 同埋冇 AYC 嘅四驅啦。係有咩唔同咧？嗱，大家又可以交換下意見咯。好啊，不如我揸先。好啊。等你慢慢講。我哋今日呢架Evolution 咧有 AYC，亦都有 ACD，咁正好咧就係一個活生生嘅教材，咁可以要嚟講下嗰個原理係點樣嘅。喂，大龍 Sir 咁喎，我哋好似手試得出佢喎。係啊，即係當然要刻意去逼迫嘅，因為兩架車其實都換咗啲好靚嘅胎。我諗都冇人會揸雞胎嘅揸呢部。咁所以喺我哋咁嘅速度，其實唔係咁輕易可以令到 ACD 嗰個不同嘅選項。而家有一個 High、Mid and Low 啊，實際上就係 Tarmac、Gravel 同 Snow 啦。我哋都好難先睇得到少少分別。你問我嘅話，我就未答得到你啦。我就反覆試咗兩部啦，我覺得 Evolution 3咧，佢係冇主動中叉嘅，佢只不過係用一個籌翼式嘅 viscous coupling。當你嗰個前後胎嗰個速度變化太大咧，產生熱力咧，佢會鎖住。由於佢冇鎖住嘅話咧，佢就係一個自由嘅 differential 嚟嘅。咁所以轉彎嘅時候，明顯你覺得咧係輕快啲嘅。係啊，而呢一架咧，佢嗰個主動中叉咧，佢分3級俾你啦。最弱嘅時候咧，係貨你落雪嘅時候。如果你好天好地嘅路面夠摩擦嘅話，你應該用最強嗰邊嘅話咧，係相對 lock 得比較緊啲嘅。我哋今日條路咁靚咧，基本上都係用最高嘅級嘅。你可以咁講係穩定性係高啲，但係咧佢亦都有個拖曳感喺度嘅，即係唔夠話咧係一個自由 differential 咁爽快嘅。咁呢個就係嗰個分別啦。但係好多人都會有個疑問，我唔係條路線應該落得實啲嘅咩？啱啱相反嘅。你記唔記得我哋話有個聰明嘅人講過咧？揾翻嚟唔係你嘅錢嚟嘅，你使出去嘅先係錢嚟。地下夠靚 ，friction 夠好咧，你先使到錢出去嘅。咁你既然有本事使到錢出去咧，佢就俾多啲錢咧。不過我頭先揸都感覺3代已經相隔咁多年。一來佢車身係輕少少嘅，1200幾公斤。咁但係你講啲彎嘅輕快度咧，佢係真係輕快啲。但係呢架車咧，如果你用同佢嘅引擎一樣咁粗魯咁野蠻嘅揸法咧，佢個尾又行好多喎。呢架係啊。但係你普通唔係話真係同人搏命啦，即係你稍微揸快啲，發覺哇3代好似成個動作好似靈巧啲啊，啲彎嘅動作啊流暢好多啊。呢架嘅話就唔係咁喎，但係當你狠狠地、無情地同佢揸一轉嘅時候，哇！原來嗰個四驅係咁着力俾尾轆嘅喎。因為3代嗰個四驅咧，基本上係一個 open differential 嚟嘅，咁所以個你咪覺得自由自在冇阻力咯。咁但係 open differential 個缺點就係，如果我遇到個大氹，其中有1、2個轆跌咗落去，咁我咪成架車停咗喺度咯。係。咁於是乎咧，佢個設計就係，如果佢知道你跣得咁交關，佢就會 lock 住你。一 lock 咧就 lock 實咗嘅，咁就唔同呢一架 ACD 咁樣咧，佢可以有啲漸進啲、成比例地釋放啲力量俾你。Evolution 3嗰個 viscous coupling 咧，就一係有，一係冇。當佢一 lock 住嘅話咧，你就覺得其實係唔好操控㗎，佢只不過幫你脫困㗎咋。咁你脫咗困之後，你4個轆又轉翻嘅話，佢凍翻佢又放翻個嗰個 differential 俾你咯。係。所以其實咧呢一類車出現，即係 Evolution 又好 WRX 或者 STI 出現都好，點解會令到咁多人覺得哇好好揸？其實係套四驅幫咗你好多。一來我哋經常講嘅啦，個馬力咁大嘅車咧，車身又咁輕咧，其實你用4個轆去發放啲力量咧，係感覺唔係感覺，係實際上都真係安全啲嘅。再加上你轉彎嘅時候4個轆都有 traction 咧。又會令到人覺得，咦，好掂喎！架車仲有我都好掂喎，咁就令到好多人覺得傻仔都識揸得好快喎呢啲。嗱，當然呢句嘢好 offensive 嘅，我唔係咁嘅意思，只不過係當其時真係啲玩車嘅都話，揸四驅人都識揸啦。咁當然啦，其實都要啲技術嘅，又唔係咁講嘅。因為當其時咧，啲馬力越嚟越大嘅時候咧，由車保啊成咧，其實車身、車架、車胎咧係未跟得上。係啦。所以嗰啲中意揸快車嘅人，往往遇到困境就係馬力大得滯，2個轆冇辦法可以消化得嚟。係。咁你一俾有就跣胎，
係如果我4個轆釋放嘅話，攤分咗好多啊嘛。我早起油好多啦，彎中起油我仲贏你啊。係啊，就係贏呢度咯。所以實際上呢啲車真係快嘅，唔係吹出嚟快嘅，而係啲彎嘅動作加速嘅時間個 timing 都可以同你揸頭轆尾轆唔一樣，佢就係可以早啲，咩都比你做得盡啲。所以點解英國嗰邊咧後期有買 Evolution 咧？佢有 code name 係叫做 FQ 噶嘛？哦，你知唔知係咩？咩叫 Quick 咁係真係快嘅，因為佢出嚟嘅時候，你諗翻90年代初超過250匹，好快又去到260、270、280。同期嘅歐洲所謂嘅 sports car 真係好少有咁大馬力嘅。咁呢一個咁樣嘅優勢咧，到咗今天，尤其是去電動車嘅年代，更加添啦。即係證明咧，你轆多永遠都係着數嘅。問題就係你由2個轆變咗做4個轆，你點樣去調節嗰個前後左右嘅釋放啊？令到個車力量可以發揮得盡之餘咧，又唔會話好呆滯啊，又唔會話好古怪嘅動態啊，不斷喺呢啲地方嗰度去改善。所以其實可以講三菱呢一套嘅4驅系統都算係幾創新下。係啊，冇錯。啱開始有4驅啦，最出名嘅就梗係咩 Quattro 啦 ，Quattro 冇幾耐之後就係 Lancia Delta 啊。係。咁 Lancia Delta 咧嗰個做法咧就係個中叉本身係用一個行星齒中叉嘅，我哋舊台講。係啊。就係個中叉一出嚟嘅時候已經有速度差嘅。呢一套嘢咧受歡迎嘅喎，你記唔記得個萬事得323 GTR 啊 ，Pulsar GTIR， 佢都係用呢一套中叉嘅。咁呢個係90年代非常之流通嘅設計，而三菱咧唔想跟人哋嘅。既然都咁多人都用咗啦，我話諗套再正啲嘅啦。你前後分佈到啊，利用個中叉，佢咧就用翻傳統嘅 Baffle Gear 嘅中叉，即係話個中叉咧係一個 Open Differential 自由調節速度嘅，按路面有需要咧去調節嘅。然之後咧有需要嘅時候咧先鎖嘅。咁但係咧4驅咧，大家都希望個車尾行快啲噶嘛。咁佢就喺個尾牙個速度嗰度去調校嘅，即係個尾牙個比例快啲咧，咁就會令到車尾嘅動態會快啲。係。咁呢個就係 Evolution 頭3代都係咁做嘅。咁去到 Evolution 4咧，就更進一步嘅就係話，我前後有咗快慢，令到車尾靈活啲，都唔夠嘅。如果我喺好高速嘅彎裏邊，或者個路面係好唔理想嘅時候，我轉彎，我真係想個車聽我話，我想轉左就轉多啲，想轉右就轉右多啲。點做咧？就於是乎喺個車尾個尾轆嘅左右咧，係啊，都落功夫，就出咗呢一套我哋而家今日揸嘅 AYC 啊。咁個原理係有啲複雜嘅。佢除咗嗰個直塞去到尾牙度，佢有正常嘅尾牙工作之外咧，另外咧仲將啲動力咧分一部分出嚟，咁咧就帶動2隻齒輪。一隻齒輪咧就係快啲嘅，一隻齒輪咧就慢啲嘅，咁就形成有2股勢力啦，快慢。咁咧就喺個右轆嗰度，如果我想轉左彎轉得快啲嘅話咧，即係個右尾轆要行多啲啊嘛，佢就將快嗰個牙就接合嗰個右尾轆。咁右尾轆行快啲，咪轉左轉快啲咯。咁啊相反，如果我想轉右咧，咁啊要左邊行快啲喎。佢就將右尾轆咧接一隻慢嘅牙。咁佢慢嘅話，逼到佢慢咗咧，咁佢中間有 differential 啊嘛，就將個速度交咗去左邊。係。咁就令到左邊轉翻快啲。咁就複雜嘅，但係實用喎。用起上嚟咧，真係比齋用中叉調節頭尾動力咧，佢更加係進一步去調校嗰個車身個動態更加聽話，咁啊轉彎着數，結果咧咁啊成績就證明咗一切啦。其實咧，三菱真係一個科技公司嚟嘅，當年佢真係諗咗好多嘢嘅。AYC 一出都係幾震驚嘅喺當其時，咁亦都因為有咗新嘅呢個4驅系統，佢哋喺 WRC 開始贏啦，跟住咪連贏咯。當然個車手阿 Tommy 都好大關呢件，係佢真係高手中嘅高手嚟嘅。老實講啊，呢架車有 AYC，但係對於我嚟講，係啊，對我都冇，我感覺唔到有咩分別。係啊，我哋用唔到，未到咁嘅水平啊，係未到咁嘅水平。不過唔係啊，俾咁嘅場地你，可能做得到少少嘢。可能係，但係我哋喺街度行，即係就唔應該啦，係啦。咁但係講翻呢架車揸起上嚟，你覺得點咧？如果我哋純粹係一個普通揸嘅感覺咧，呢架車咧我非常熟悉嘅，因為係90年代嘅家庭房車嘅 size 啦、佈局啦，甚至乎軚盤嘅比例啊、坐姿啊，基本上都係一樣。
至於佢嗰個力量，我頭先都交代過啦，係代表咗一個時代。即係今時今日做唔做得個車快到佢咧，絕對快過佢。但係咧，用呢種咁直接、咁粗暴野蠻嘅方法去產生大馬力咧，呢個時代已經過去咗啦。咁非常之令人懷念嘅。所以點解而家啲人又中意翻呢啲車？冇咗呢樣嘢啊嘛，咁野蠻嘅你係咪咁唔講道理嘅？但係你又好得意喎，馬力大啊，熱點啊，唔緊要，箍乸再頂唔順啊，噴水啦。係啊，我就覺得如果講揸咧，我係冇諗過3代嗰個輕型感係咁好嘅，即係同嗰個四驅有關係啦，重量有啲關係啦。當然兩架車都換咗好靚嘅胎，咁所以 traction 喺大帽山係好夠嘅一定。咁但係車架咧，即係呢架已經係90年代至2000年初嘅嘢。車架呢架就好明顯就係幾 up to date 嘅剛性㗎啦。Evolution 3咧就係 typical 係嗰個年代嘅標準。係咯，同我哋試嗰陣時啲 Civic 咪差唔多咯嚇，都係啲薄薄地啊、輕輕地啊。齋上嚟我好難講話嗰個樂趣喺邊，因為個引擎同個四驅已經蓋過晒我其他嘅感受啦，我可以咁講。冇錯啊！其實喺頭先嘅路3代我都用唔到佢嘅四驅話幾多成功力。當然我哋都好小心揸，因為架車真係好多年嘅歷史，唔想有啲咩差池啦。咁呢架新少少，所有嘢先進少少，又有 AYC、ACD， 又俾多少少肉緊去踩少少嘅時候，哇個尾，雖然係幾 odd 㗎。佢 odd 得嚟又冇嗰啲 R32嘅感覺咧，你覺得？我覺得因為佢馬力大，但係佢成個車本身係輕，係，所以覺得咧嗰個動力咧係 override 咗個車身少少，而 R32咧係比較蹬得暈啲。啊，又係嘅，即係 R32四驅四轉一齊出嘅時候係 odd 嘅，但係呢架咧 odd 得嚟會嚇一嚇你，因為你嗰陣時俾緊油啊，大佬，一定係你覺得哇，我踩得好興奮嘅時候，扭入去。我發覺 traction 可以喎，再俾油，跟住佢就幫一幫你啦。你要準備好咯，所以佢成個動態都係一樣咯，都係粗魯，野蠻少少咯。粗魯得嚟咧，R32個 mass 係震得住，係啦，呢架就真係輕嘢嚟嘅。我哋試呢啲20-30年嘅舊車咧，係啊，真係唔可以下下去用科技啊同而家啲去比。即係我哋係欣賞第一喺嗰個年代個技術咧，可以有啲咁樣嘅表現。第二就係情懷嘅嘢咧，其實講嚟講去咧就係我哋唔捨得嘅唔係架車，我哋懷念嘅唔係架車，我哋係懷念係嗰個年代嘅自己。咦，嗰個年代我哋都好後生喎。係啊，係嘛？嗰陣時仲有好多夢想啊！哇！你話換轉嗰個年代，我哋有本事能夠有能力可以買到呢啲車嘅話，你估你會唔會買咧？我都會嘅。我諗我會啊！嗰陣時係最犀利嘅車嚟嘅。係啊，真係㗎！佢一出唔好話咩歐洲對手，其實連自己國家裏邊嘅戰神佢都打敗埋，即係嚇人一跳啊！成件事齋上嚟，你真係會俾佢嗰種力量。哇！原來車可以咁樣㗎喎！咁所以我好有印象，我入行冇幾耐，當然開頭我冇資格試嘅，後尾我有資格試嘅時候，哇！真係勁喎 ！Evolution 唔係講少喎，就算同期嘅 WRX。講嗰度力嘅野蠻都係3菱勁好多，即係佢雖然係用啲夾硬嚟嘅方法去谷啲咁樣嘅力量出嚟，你唔好理佢點做啊，就係咁大力。係啊，然之後有咗咁大力之後，佢就整到四驅係可以降服得到咁樣嘅力量嘅。係啦，你唔好得出咁嘅車啦。係啦，即係我俾到好強嘅馬力你，跟住將架車喺 traction 上面嘅極限，我又同時間推高俾你。你一般人點會唔上癮啊，大佬？呢啲咧放氣蛙都啪啪聲，講真啦，有啲好無聊嘅。不過越係無聊嘅嘢咧，越過癮嘅。喂，年輕就係為咗無聊，好多時候年輕做嘅嘢就係無聊，但係你會記得咯。哇！我曾經有個部 Evolution 我放氣蛙攞大聲到啊，嘈醒咗幾多人啊！嘎，大家就喺度笑啦。年紀大咗就唔會玩啲嘢啦。所以呢種係而家揸翻真係幾有情懷嘅呢種車。而呢種嘅情懷喺3菱呢個牌子裏邊誒更加多咗幾分凄涼嘅感覺。而家都唔覺有3菱啦，即係呢種嘢喺當其時嘅其他嘅車廠，Subaru又好，Toyota又好，都唔會將啲力量 tune 到咁狂妄嘅。其實咁係得去做呢樣嘢，咁所以係幾特別嘅一個產品嚟嘅。其實 Evolution，大家好似只係掛住佢有四驅啦、馬力啦，但係就忘記咗其實佢呢個底係一架嘉陵火車嚟嘅。係。喂，老 Sir，如果咧真係，因為你知啦，好多觀眾成日叫我哋試 Evolution，叫我哋試晒咁多代有咩分別喎？哇！
你估我哋做唔做得嚟咧？其實我諗好難。因為嗱借得齊都有困難，可能 Evolution Club 嗰邊有啲朋友有嘅，但係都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啦，開頭好似所講，有邊個會改過㗎？咁同埋真係好多嘢係 fine tune 再 fine tune 嘅，所以我諗呢一個觀眾嘅要求我哋做唔到㗎啦。即係列個 Excel 表，將個原廠規格做個比對咧，我哋都得嘅。係啊，大家想唔想睇啊？揸起上嚟咧，就完全唔係嗰回事嘅啦。但係點講都好 ，Evolution 我哋試嘅都係兩個 generation 啊，真係。係啊，因為1、2、3佢係用 Open Differential 就加一個 Viscous Coupling 啊嘛，而呢架係有主動中叉，有 AYC， 即係一個算係翻天覆地嘅改變嚟嘅。咁所以去代表前後期嘅兩大派啦。係啊，所以係 Evolution 嘅其中一個最大嘅轉捩點就係喺個4驅系統嗰度，所以我哋叫做做咗我哋最想做嘅嘢。希望今次呢一集就講到大家想知嘅嘢啦。如果再有問題就留言啦。呢架車真係好蹬啦，咁所以我哋都要唞唞㗎啦。買廣告先，我哋係啦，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comment like share Facebook IG。咁下一次就試第二個。好多人叫我哋試 WRX 嘅，又係分唔到嘅。係啊，真係我哋唔係呢方面嘅專家嚟，要做下功課先得。係啦，有機會啦，揾到一啲好靚好正型嘅，我哋試一試啊。OK，拜拜。